Hello，大家好。咁多位做生意嘅朋友，嗱，近來咧樓市咧就下跌啦，唔知道你哋會唔會遇到咁嘅情況咧？就係銀行叫你補翻啲錢入去，甚至乎有啲銀行咧開始夾緊你倉咧。唔知道大家近排會唔會覺得而家銀行嘅利息支出好大，令你唞唔過氣咧？唔知道大家有冇一種感覺，就係永遠淨係喺銀行嗰度淨係還息，個本金永遠都冇少到，而覺得有啲焦慮咧？如果大家咧都有一個咁樣嘅感覺嘅話咧，歡迎你哋打電話嚟揾我哋傾下，睇下我哋有冇機會幫你解決到呢啲問題。咁究竟我哋能夠解決啲咩問題咧？嗱，第一樣嘢就係話，我哋唔需要你再同銀行每一年做呢個 annual review， 幫你慳翻同銀行溝通嘅成本。第二樣嘢就係幫你哋咧減低咗呢個利息嘅開支，分分鐘可以多過50%㗎。第三樣嘢就係話，我哋透過呢個重組，可以幫你哋咧去增強翻你哋嘅現金流，去應對住呢個咁樣嘅大環境。唔知道咁樣大家又有冇興趣呢？不如我又介紹下我哋公司嘅背景啦。我哋公司已經係成立咗12年，係一間合規合法嘅公司。第二樣嘢，我哋公司已經係攞咗呢個公司服務牌照，所以好多嘢我哋都係備受監管，但係同一時間亦都能夠令到客戶放心。第三樣嘢係最緊要嘅，我哋咧係不成功不收費，前期咧我哋係冇任何嘅收費會向客戶收取嘅。如果有人用我哋嘅公司名義向你收取任何前期嘅費用咧，請你哋立即報警，因為嗰個肯定唔係我哋公司嘅同事嚟嘅。仲等咩啊？快啲撳下底嗰條 link 聯絡我哋傾下，睇下有冇機會幫到你啦。拜拜。